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次就分享 PS5 嘅 Slim 版啊！依家就同大家開下箱先。PS5 Slim 啦，行貨嚟嘅，背後就係咁樣嘅。好，依家開箱啦，一打開就有條 power cord 啦，跟住開啦。呢度有條跟機嘅 HDMI 線，就有條俾手掣嘅叉電線，梗係唔少得呢個手掣啦。揸落個質感睇下點樣先。都 OK 嘅，佢話有啲細細嘅坑紋呢，睇到個 XO 啊、四方形啊、交叉嗰啲嘅手掣啦。好，重點嚟啦！打開佢，瞓低畀大家睇下啦。好。有部 PS5 嘅 Slim 主機，跟住兩本說明書，打開去睇下先。噔就係咁噶啦。PS5 嘅 Slim 下邊呢就係磨砂面，上邊就係滑面嘅。好，等我開機試下先。好，依家試下開咗部機佢先。藍色燈着咗啦。其實你係有得散賣嘅。哇！第一次開 PS5 嘅感覺。好，就叫你連接下個手掣同埋個電先。咁我都跟住去做呢樣嘢啦。插咗個電源 Type C 嚟嘅。
好，插埋個手掣落去先。OK， 跟住撳一下。咁我哋咧就梗係揀返香港啦，繁體中文，在 PS5上選擇，然後撳交叉選擇嘅。找到網絡，試下用呢個設定有 LAN 線，我插返條 LAN 線先啊！好，插咗啦。正在與網絡連線，依家個網絡就整好啦，跟住我哋返去 PS5嘅主畫面先。DualSense 就要更新，好啦，咁我哋再次更新個手掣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返到嚟 PlayStation 5嗰度啦。好，咁我今日咧就 download 咗幾隻 game 嘅，就喺 PS4嗰度咧我都有噶啦已經，咁啊所以就 download 返落嚟 PS5啦。download 呢隻拳王啊！都起碼 download 咗2個鐘，一齊入去睇下個畫面有幾靚先。開波，咁啊試一試佢啦。Story 模式，搞到。好，阿神啱啊，強項。原色啦 ，Terry， 不知火舞。因為我就未 join 過 PS Plus 啊，咁如果 join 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同各玩家玩㗎啦。以前我玩拳王都 OK 㗎，成日落去成人場嗰度玩㗎。
試劑係咁上下噶啦。哇咩嚟㗎？有咁嘢嘅，小心啊！用絕招啊！唔好玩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去媒體，咁啊 Apple Music 啦，我自己本身 iPhone 嗰度都有買 Apple Music 嘅，就連咗落嚟。咁可以聽翻我 iPhone 裏邊有嘅歌啦。喂，出賣年齡喎，聽呢歌。得噔得噔得噔噔得。都係唔好聽啊！等陣又有版權啊！出返去先。好，睇下啲 Sleeper 先。猿人爭霸戰，無路可走。咩新戲啊？好，出去睇下 Netflix 有冇睇先。巴黎深淵又係講大白鯊嘅。Top 10 Sweet Home。咦，今晚睇下呢套都好喎，第3季添啦，已經講完。有興趣呢套。玩下呢啲益智遊戲啦，繼續行動。
扣除 warning。紅nhau。再拉後，哇！其實呢隻 game 有啲似以前任天堂嘅，冇講錯，孖寶兄弟。鍾意呢條片嘅觀眾朋友，記得分享、讚好、訂閱、留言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